平時照顧兩個小朋友真係勞心勞力㗎，放咗學返到屋企仲要教佢哋做功課，有時壓力太大，夜晚瞓覺又瞓得唔好，仲試過成日唔記得嘢啊！媽媽你真係好冇記性，仲試過好多次唔記得帶鎖匙啊！死啦！唔記得帶鎖匙添。想做運動又提唔起勁，前排老公買咗養腦力俾我試，專為改善睡眠同大腦健康而設計嘅產品，日本漢方純天然草本成分同專利配方，每日4粒，舒緩壓力，促進深層睡眠，大腦仲可以自我修復同排毒，細包方便攜帶。食咗一段時間，入睡時間變快咗，情緒明顯穩定，唔會成日唔記得嘢，記憶力提升，壓力都減少咗啊！日本協通事業超過30年歷史，官網購買保證正貨。